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啦。車仔展就完咗啦，咁亦都講少少自己嘅感想啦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好多謝，真係好多謝嘅，就係有嚟今次一個小型 workshop 支持我嘅每一位朋友啦。咁有你哋，我先至會冇咁緊張同埋開心嘅。咁同埋自己亦都係第一次喺個台上面去做呢一啲事情啦。咁可能當中啦，有啲地方可能做得冇咁好啦，咁希望你哋都唔好見怪啦。咁都係第一次係啦。咁嚟緊會唔會有咧？就真係唔知㗎。咁但係開心啦。咁其實你哋都你哋聽我把聲咧，都其實真係要唞唞，因為呢2-3日都不停咁樣去採訪啊，嗰樣嘢個喉嚨都唔係好掂啦。咁同埋都在場當我唔喺拍嘢嘅時候咧，咁亦都有啲朋友啊，咁有睇我片嘅朋友啦，同埋有一啲牌子啦，咁佢哋都話你唞唞啦，即係都要學識休息啦。咁因為我有睇你片，其實你都辛苦嘅，咁都真係開心嘅。今年最大嘅變化，我諗係自己個 YouTube 終於都叫做去到呢一個數字啦。咁雖然你話係咪好多，咁一定係唔係啦。咁但係你話如果冇你哋，真係唔會行到呢一步咯。係啦，咁希望嚟緊繼續啦。係咁現場即係呢2-3日，我覺得最大深刻嘅就係今年嘅會場咧係大咗好多啦，闊咗好多啦，同埋人流都即係因為佢大咗嘛，咁你會覺得好似少咗人，其實真係唔係嘅。我都有訪問過一啲商戶啦，咁其實佢哋都話都唔錯嘅。咁唔知下年又係咪又係去呢度咧？咁或者又係去第二度啦，咁就真係唔知啦。係啦，咁第二件事啦，咁就係啦，你哋會成日問我，今年我冇擺 booth，但係啲產品點解見唔到嘅？即係今次嘅限定商品啦，咁再講多一次啦，喺度做一個呼籲啦。咁就剩翻每樣都剩翻1至2部嘅啫。咁就圖片啦，而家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咁其實個 product 就會係咁嘅。咁而家見到嘅畫面咧，即係 GTR 嘅呢一個咧，咁其實呢個爆炸圖呢個盒而家係細盒嚟嘅，嚟緊會換大盒嘅，換大咗個盒啦。咁即係話咩意思咧？車身、內籠、車底，我會盡量去分翻做3嚿嘢，咁令到大家睇晒所有嘅嘢，而且會比而家更加眼前見嘅嘢會更加豪華咯。咁同埋亦都會有一個獨立 number 啦，咁俾翻你哋啦，每一位啦。咁無論係訂咗阿基拉同埋訂咗GTR 嘅朋友咧，都會有個專屬 number 嘅。咁另外就係關於阿基拉方面啦，咁大家都會睇到呢一張相啦。咁其實都可以揀話，究竟你係想砌咗佢啊，定還是想好似而家咁樣啦？又或者有啲朋友可能你哋有訂嘅朋友就話我想黐 boot tab 之後自己砌翻，亦都得嘅。因為其實最主要睇翻你哋想要啲乜嘢要求而我去做啦。咁就大致係咁啦，但係有啲朋友就想一雞兩味，咁我就黐 boot tab 咯。咁你哋可以自由發揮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唔黐死佢啦。咁大致係咁樣啦。咁就係啦，地址咧而家再 show 多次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就會去訂啦。咁去到禮拜尾就完結噶啦。咁就最後一件事啦，就係因為5000訂閱嗰個片咧，其實就出咗啦。咁我亦都收到一堆 comment 啦。咁多謝你哋先。咁就Q&A 就冇啦。咁就你哋每一個嘅回覆啦，咁我都會送翻車俾你哋嘅。咁就稍後時間啦，你俾我去揾翻啲車，同埋我都要去同你哋逐一聯絡啦。咁俾少少時間我。咁就如果你哋話等咗一段時間都冇咧，麻煩你哋啦，真係唔好怕侵啦。IG 嘅同我講一聲
咁我都會去即刻處理翻啦。咁但係就俾少少時間我，因為我都要去揾翻啲車出嚟，因為喺個膠盒裏邊啦。咁就揾翻出嚟就送俾大家啦。咁啊，亦都多謝大家嘅一路支持啦。咁下個禮拜咁就係會繼續做一系列嘅開箱啦。咁啊，到時要留意啦。咁啊，除咗會場嘅車我會做之外啦，亦都會有一啲新嘅車，即係上一兩個禮拜出嘅片啦，即係唔係上一兩個禮拜出嘅車係啦，咁就會同大家去做開箱啦，咁記得留意啦。咁好啦，大致係咁啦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，最緊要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。最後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